道各位睇唔出我係一個女人咩？你嚟呢度做乜嘢啊？一個弱質嘅女子想揾個地方歇歇腳，洗洗身上嘅風塵。你知唔知呢度係乜嘢地方啊？此處烏煙瘴氣，各位又面目猙獰，絕唔似係間客棧，莫非係一間黑店？明知係黑店都夠膽入嚟，你唔怕送羊入虎口咩？今次二當家真係分析錯到離譜，眼前個局根本唔係羊入虎口，完全反轉過來係虎入羊群先真。神秘女子個神色越來越詭異，正當氣氛拉到最緊之際，門外突然刮入一陣妖風，桃花板四圍飄落，女人肩頭嘅神秘紋身亦都隨之露出嚟。你到底係何方神聖？桃花過處，寸草不生，金錢落地，人頭不保。講返虎頭幫大佬至尊寶，前幾日同昆侖三聖爭地盤，唔小心中咗七傷拳，搞到對眼變成鬥雞眼，而家睇邊個都係雙重影。睇住班貪生怕死嘅手下，仲死死盯住堆銅錢，至尊寶即刻火都嚟埋，打算衝過去教訓亂出騷主意嘅二當家。點知因為視力唔爭氣，佢衝過去嘅路線完全撲空，行到歪晒都碰唔到二當家半條毛，靠住班手足不停提點，至尊寶先至勉強調反正個方向。正所謂一山不能藏二虎，至尊寶當場拍板，一定要搞掂春30兩。轉眼之間，佢就帶齊全班人馬圍埋上去，將春30兩團團圍實。久聞春30兩大名如雷貫耳，唔知30兩幫林慧芳有咩幫襯呢？我想喺呢個地方逗留片刻啫。總之等到我要等嘅人出現，我就會走噶啦。我話你冇咁長命嘛！你講咩話？我話你冇咁長命，等到你要見嘅人啊！春30兩眼見隨時春光外泄，反應超快，順手拎起一件衫，仲直接將跌喺地下嘅至尊寶當墊腳石，一躍而起就將衫住反好，整套動作流暢利落，氣場全開，反差感十足。衰晒我冇咁嘢，問我班兄弟先。